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媽媽 Hero 咧就帶大家嚟到我哋嘅形象顧問中心。Hello Joyce，Hello Nicole，好耐冇見啦喎。係啊。咁今日咧，我就帶住我哋媽咪着衫嘅問題咧嚟跟你學下嘢。好啊，好期待啊。Joyce 啊，最初點解你會諗到幫人媽媽打造形象嘅？咁我本身咧都係兩個小朋友嘅媽咪啦，咁其實經過個孕期嗰陣時候咧，我都體會得到其實個身形轉變好大啦。咁咧就算我本身識着衫都好啦，其實咧當我要去再揀一啲啱我自己嘅嘢嗰陣時候咧，其實都會有我自己嘅困難。我本身咧都係啱啱生完小朋友啊嘛，咁喺我懷孕嘅期間咧，我都有穿搭嘅問題啦。咁因為我覺得本身懷孕嘅時候我已經好攰啦，我又變肥咗啦，就冇乜心機再去買衫啦。但我因為要返工啦，要俾人感覺我好精神喎，咁我都好困擾啦。但我又唔想特登去買啲衫，為咗我短短呢10個月咯。咁所以我都想 Joyce 分享多少少經驗俾我。着衫咧圍繞住都係3個大嘅 area 啦。第一咧就係 personal style 啦，第二咧就係 cutting，同埋第3咧就係顏色啦。着衫咧靚啦，同埋呢個 function 咧係可以並存嘅，就唔一定要買好多衫，可能買幾件咧就可以前中後期都可以着啦，甚至乎你懷孕完之後都可以着得翻嘅啲衫。咁 Joyce 聽你咁講，咁其實前中後期嘅孕期着衫會有啲咩分別啊？3個孕期啦，個肚啦個情況亦都唔同喎。咁開頭3個月啦，梗係唔想俾人知啦，因為你知中國人有個傳統就係大咗肚唔可以講俾人聽住嘅。咁嗰陣時候咧就可以着翻自己嘅衫。咁咧第一個孕期咧，我覺得最好嘅，因為你可以着翻平時自己着緊嘅衫啦，但係咧你可以揀翻一啲咧比較娃娃裝嘅款式，個款式就可以幫你遮到個肚啦，咁變咗咧就大家都咧就淨係睇到個款，就唔係睇到你懷孕啦。咁其實呢啲衫咧，我其實係可以着到孕後期都着得咯，我覺得。係啊，呢啲其實真係就算你生完小朋友啦，或者你一路以嚟成個孕期咧都可以着嘅。咁第二孕期咧，其實真係選擇好多啦，因為到時候咧，其實所有人都知道你已經係大肚啦嘛。咁同時間咧，我就會推薦2條呢一啲咁樣嘅褲啦。咁一個咧就係返工啱啲嘅，跟住咧一個咧就係牛仔褲啦。咁佢好在係乜嘢咧？就係佢呢一個有個好粗嘅腰帶。咁當你個肚咧越嚟越大嗰陣時候啦，你亦都可以咧一路着住佢。咁佢亦都有啲調校嘅位置啦。當你個肚越嚟越大嗰陣時候咧，你可以越校越鬆。咁呢2條褲咧喺 U 記咧都可以買得到噶啦。咁喺第3孕期嗰陣時候咧，最緊要就係舒服啦。有機會 feel 到啲大髀啊嗰啲開始喺度磨啦，一路行嗰陣時候好唔舒適啦。咁所以咧，我會推介好似呢啲 legging 咁嘅嘢啦。咁都係喺 U 記就可以買得到啦。佢都係好有彈性啦。咁另外咧就會揀翻呢啲比較鬆身啲嘅 cutting 嘅裙啦。咁咧你亦都有啲 style 啦，同時間咧亦都可以好舒服、好舒適啦。最緊要咧就係要舒服為主。咁所以咧3個孕期着嘅衫咧都會有唔同嘅。咁顏色方面咧有咩要注意㗎？係咯，我記得我當時大肚嘅時候咧，就日日淨係着黑色衫咯。好多人咧都唔為意咧，其實黑色咧係一個好沉重嘅顏色，可以令到你咧感覺上好攰嘅。咁其實我哋着衫嘅顏色咧都好影響我哋嘅心情啦。咁如果你淨係着黑色或者比較深色嘅話咧，咁個人咧就會攰啲啦，同埋悶啲嘅。咁調翻轉啦，好似 Nicole 咁啦，其實佢係比較冷色系嘅人啦。咁佢可以揀翻一啲冷色調嘅衫啦，去配搭翻一啲黑色嘅話咧，咁個人咧就會着得精神啲啦。如果想了解更多有關孕婦穿搭嘅方式，可以點擊以下條 link。記得 subscribe、like and shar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